煎日鵝肝配拍沙飯，好唔好味？好味拍拍手。唔玩啦，我哋食完先玩，知唔知啊？如果整污糟就冇噶啦個燈籠。最近咧俾咗啲肥仔嘢弟弟食鵝肝，不過如果 BB 本身就偏肥嘅話，就唔好成日食呢啲肥仔嘢。可以忽略呢個鵝肝。係啊。好似我哋啲瘦仔中等身材嘅就可以食鵝肝呢啲肥仔嘢嚟補補。一大條蒸魚，我哋睇下弟弟係可以食到幾多？兩條魚幾多錢？26。條魚先26啊？係啊，28蚊嘅。即係可能4兩一條魚啦，應該。好啦，又到咗我哋熟手技工嘅工作環節。弟弟係食咁多飯嘅。弟弟已經迫不及待啦。飯係外賣飯嚟嘅，因為我想煮。煮唔到佢一個人嘅量。嚟啦，寶貝。魚好熱啊 ，BB。OK， 齋食飯唔得。有啲熱。弟弟可以克服呢啲熱嘅。拍拍手好食。好食要拍拍手㗎，係啊。好唔好食㗎？好食要拍拍手嗰個。弟弟係一個1歲多10幾日嘅 BB， 呢條片出街嘅時候當然唔知係幾時啦。喺弟弟11個月嘅時候，我哋無意之中發現弟弟開始中意食魚啦。因為其實9個幾月嗰陣時咧，我哋都有俾魚弟弟嘅，但係咁佢可能食咗2-3日之後咧，佢就唔好啦。咁依家咧佢食嘅種類多咗啲啦，比以前。佢以前咧就係食泰沙嘅啫，依家咧有食黃立倉啦、黃花魚啦，仲有咩嘅？仲有紅衫魚都試過，係。但係前面兩者就比較細肉啲，紅衫魚就比較粗糙啲，紮實一啲嗰啲肉。主要買唔到咁細條嘅紅衫魚添。然後咧就開發咗弟弟呢個新技能啦，而且佢都肯食飯，因為前面咧弟弟係完全唔食飯、唔食粥嘅，唔食澱粉類嘅嘢。所以我哋每一日呢個時間就熟手技工 keep 住俾佢食魚，因為希望佢都可以食多啲澱粉。都藉此同大家分享，大家一定要堅持、鍥而不捨，無窮無盡嘅嘗試。無窮無盡嘅愛。嚟。配魚嘅飯咧，弟弟係擘到好大嘅個口，咁大根佢都要。真係唯一令到我哋兩公婆好開心嘅事就係佢肯食飯啊！佢肯食好多好多嘅嘢，即係唔使好似以前咁又要用手啊，用好多技能。我諗連我大寶都未食得晒一面嘅塔沙，我個細寶已經做到呢件事，係有啲犀利。係喎，唔俾魚魚我俾飯我喎。相對食飯食多咗咧，咁佢下午茶就唔係食好多。相對食飯食多咗咧，我哋就後知後覺，前面係咪我哋餓壞咗佢咯？唔係啊，係因為未揾到一個佢中意食嘅嘢啊。所以希望各位爹哋媽咪都可以快啲揾到一個 BB 中意食嘅嘢。係，佢哋係中意食嘢㗎，我相信。佢哋唔中意食嘅真係唔擘大口㗎。當然，大家如果入門嘅時候，肯定係揀，我覺得塔沙一定係最好嘅，一個魚質係最細嘅，同埋冇乜骨，而且唔使點咬。黃花、黃立倉就係進階版咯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已經食緊背面嘅魚啦，最近發現咧，即係當佢真係好中意食嗰樣嘢咧，佢係好心急嘅。坐低啊！佢自己喺張台度揾翻啲渣渣。弟弟真係識得分享嘅啫。今次係食魚喎，我係唔係飯喎？坐低啊！危險啊，弟弟！如果唔係我唔俾你啦。
睇嚟呢條塔沙真係好滿足到佢咯，口味啊！我擺低你自己攞，擺低你自己攞呢度。係啊，同埋生果，我覺得都幾有必要嘅。有陣時咧，我哋換第二個餸嘅時候，喂，呢度有骨喎，大佬。你要睇㗎，我未睇完㗎。第二個餸嘅時候咧，佢太心急咧，佢就可以食啲水果，冇咁黏。依家先開始咗11分鐘，原來已經差唔多食晒啦。唔好心急，弟弟唔得心急，唔得心急。擺咗我呢擺喺度，自己坐低落。擺咗。喂，你冇偷食啲魚？唔係啊，呢個聲啊，呢個位唔得，呢個位唔得。弟弟話我唔介意聲。唔得啊！真係好聲。嗯。我哋係冇落薑，冇落豉油，冇純清蒸。係啦，洗乾淨，印乾淨啲血水，跟住就蒸啦。係。哦。好聲。轉眼間整翻少少。喂，弟弟唔好吐啦。今日好快手喎佢。拜拜啦。得唔得啊？你試下。拍拍手。好唔好食㗎？好唔好食啊？仲想食啊？仲想食啲4兩多啲啲嘅魚。我哋食飯後嗰個炒蛋先好食第二粒啊！唔該你。我買嗰陣時我都驚弟弟食唔晒㗎呢條魚，因為呢條魚都幾大條。咁好似弟弟咁食魚食得咁急咧，咁我哋開始咧就會我哋一路餵飯一路餵魚。咁去到後邊佢冇咁心急咧，我哋就會拆嗰啲肉擺喺佢嗰個醬餐椅上面，等佢自己喺我哋未餵到下一啖嘅時候，咁佢就可以自己自主咁樣食。主要擺喺台面係俾佢消化下啲時間，因為我哋真係夾唔切。希望各位媽媽都可以揾到小朋友中意食嘅嘢食，從而將佢個胃佢嘅食慾。今一胎咧，我餵phụ者係有少少心得咁。BB 唔中意食嘢，唔肯開口食嘢嘅時候，千祈唔好灰心，千祈唔好唔煮啦。喺弟弟咧唔中意食嘢嘅時候咧，一餐我係煮成4-5樣嘢俾佢食，即係換住花款。只要有一樣嘢咧比較感興趣咧，我就會 keep 住煮。咁我就從而慢慢揾到依家又中意食蒸蛋啊、雞翼啊、豬肉啊、瓜啊、魚呢一啲嘅。咁希望各位媽媽就係千祈唔好灰心，煮多幾味雖然係會好嘥心機，但係當我哋揾到一個 BB 中意食嘅嘢咧，就真係可以打開晒佢嘅胃。中意食嘢嘅 BB 嘅媽媽可以忽略呢一句説話。